漫步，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主持啤李林康正，同你分析时事，狂追猛打。我翻嚟再次嘅啤李漫步，我換部手提電話咧就係 Samsung 嘅 S24 Ultra 咧，但係我到而家咧，我終於裝好曬啦。我發覺同我部以前嗰部 Note 20嗰個 Ultra 咧。即係暫時嚟講啊，除咗個 mon 變咗平面之後咧，我揾唔到有咩分別，因為嗰啲所有嘅 AI 功能我都未識用。咁當然我會學嘅嚇，如果唔係我買嚟做咩咧？最可惜我部咧 Note 咧，我今日拎去賣喎，啲人話唔撚收，屌你之前又話收2000蚊又呢樣嗰樣，佢話我開過，即係谷諗氣啊。咁啊唔緊要啦，我嚟，我覺得實賣到，我拎去鴨寮街賣3嚿水2嚿水，我諗唔信冇人買。我換咗2次 mon， 每次個 mon 都2000幾蚊，因為嗰啲彎 mon。今次咧呢一個啊～Ultra 24啦，用翻屏幕咁啊，唔緊要啦，我可以繼續跌佢啦。嗱，據講咧，佢呢一個嘢咧係比以前啲幕硬5倍，咁我唔理你硬唔硬5倍啊。其實咧，我俾你話明，我係唔戴套，我從來我未連過膜嘅。我用咁耐電話嚟講，屌你跌咪爛，爛咪換咯。屌你用膜，其實都唔會無端端跌咯，我覺得。同埋你呢啲咧，其實咧，即係如果我保護好咧，其實都唔係咁容易跌爛嘅。係啊。係啊，你屌真係，所以我都。我係有一期連呢個殼都唔用咧，就成日跌啦。嗰陣時一個月換一個 mon 啊嘛，線啊嘛，啊嗰陣時啊，但係嗰啲 mon 平啊嘛，幾嚿水啊。好啦，嗱呢一節咧，我就想喺我呢個禮拜會有幾個環節嘅。咁啊，我譬如我有一個講日本嘢嘅嘉賓會上嚟啦，咁個禮拜，咁有一個好大愛嘅嘉賓。大愛？嗯，係啊，即係大家都識嘅阿常燕啦，又會上嚟啦。咁同埋咧，我哋嘅旅遊領隊咧都會上嚟嘅，啊咁係應該有呢個禮拜會三，但我都唔知我約佢幾時，點解而家冇人聯絡我？唔通我約曬你三個都係星期三或星期四一齊上嚟，我都唔記得咗。OK， 嗱，今日咧我又想講一個咧，即係其實大家應該好聽好多嘅，就係日本嗰啲遺孤啊，即係特別喺啲咩黑龍江東北一。大啊嚇！即係之後你知咧，嗰陣時有個滿洲國噶嘛，所謂咁日本戰敗之後咧，咁有啲日本嬰兒逗留咗喺中國。我之前都略略講過類似啲咁嘅故事。咁其實我每次睇見呢啲故事咧，我都覺得好感人嘅，就係亦都對咧嗰啲無情嘅戰火，好似而家嚇喺呢個地球嘅每一個地方發生嘅。其實我都覺得非常無謂，咁啊，譬如有啲未發生、將會發生、可能會發生嘅，你睇翻嗰個事，梗係有因有由噶啦。究竟係乜嘢事要去到咁樣咧？係嘛？即係譬如我哋有陣時見到有啲國家，譬如你話俄羅斯，我要攞翻烏克蘭係我即係自古以嚟有嘅一度地方。先唔好講，先我哋先唔討論嗰樣嘢先。咁但係。其實而家個文明做法，我覺得最好咪公投咯，最好係咁樣啦。如果唔係嘅，你烏克蘭啲人奮勇去抗爭，死係固然可惜啦。就算俄羅斯嗰啲子弟兵，喂咁樣為咗咩事先？究竟如果你唔收翻呢個克里米亞咧，即係講2014年嘅，或者而家呢個所謂幾達本身就係屬於佢認為屬於佢哋嘅地方嘅時候，咁其實你無論俄羅斯人烏克蘭人都係咁樣生活緊㗎，冇問題㗎。咁當然啦。有些人就話：，佢哋唔係啊，佢哋好撚屌你，唔俾人學俄語啊，定點樣？但係總會有其他方法嘅，咁你又諗下，即係譬如一啲野心家，又或者甚至乎我哋就係上下套戲啊 ，Civil War 啊，即係或者今年可能會唔知會唔會喺美國發生嘅事。咁當然啦，大家係有啲意識形態嘅唔同啊，但我抽離啲睇我自己嗰啲意識，我覺得而家喺今時今日嘅普世價值入邊。可能會有啲意識形態唔同，但係呢個唔應該存在喺美國嘅。咁但係原來我自己嘅觀察咧，就係有一班人咧係將啲嘢咧誇大推搪。點解咧？佢因為點解？其實好簡單，佢要奪權，佢要揾食嘅啫。咁就偏偏有咁大班，包括我哋所謂嘅荷里活啊，或者嗰啲咁嘅自由派嘅知識分子啊，啲學生後生仔咧，就掰咗佢個肚。嗯。OK， 咁呢下先令人可怕啊嘛。啊，咁於是乎發展到。有些人覺得自己是清醒者，有些人覺得屌你係我先係清醒，即係大家都覺得自己清醒者啊，咁就好似要打噶，其實有乜好打？而佢哋相信嗰樣嘢其實係冇根，
即係我認為啊，即係而家嗰班美國左派宣傳嘅嘢係冇根嘅。譬如話，喂，我哋屌可以唔信宗教嘅，唔需要宗教嘅，我哋可以即係眾生平等，平等到男女都可以唔使分嘅啊，父母都未必管到人嘅。咁你呢啲嘢喺有啲人嘅眼中嚟講，就會覺得喂你係好過分嘅喎、啊。咁而係咪真係深信呢樣嘢咧？我又睇翻佢宣揚呢樣嘢嘅人，唔係喎。佢哋唔係喎，佢哋揾食嘅啫喎，原來，但係偏偏就咁多人咁樣蠢，咁你有咩好講嘅？所以咧，受苦嘅永遠都係即係平民百姓。我記得我九十年代投入去 Sogo 做嘢，幫日本人打工，我都冇養嗰樣嘢嘅。但係有時嗰啲日本老細會講開，譬如有時佢見我揸住本，嗰陣應該睇翻本，即係我毛澤東行黑記，即係佢個醫生寫個李子衰啊。寫嗰本書啊，咁跟住佢話 ：，Mr. Mao，Mao，Paris 啊，嚇啊 ，Chairman Mao， 跟住講就開始講起啦。咁啊一樣啦，咁日本人佢閱讀習慣更加強啦。佢話：屌，真係作為平民大眾嘅，根本我哋何來有仇恨啫？係嘛？係人性嚟嘅啫嘛，就好似好多即係、日本遺孤喺中國嘅故事。好啦，嗱呢個故事就發生喺一個叫沙蘭嘅地方。咁啊，沙蘭係咩地方咧？唔係大埔沙蘭小竹啊，係黑龍江省牡丹江市寧安縣下面一個鎮仔嚟啫。佢靠錯湖，哇個波平魚鏡啊！但由於嗰度土地好啊，好豐富啊，好豐饒，又風景景色又靚啦啊！咁啊，都係當地一啲旅遊景點嚟咁。但係主要其實嗰條村沙蘭呢個地方嘅人咧，其實都係好樸素嘅務農嘅人嚟嘅啫。2015年，而家講咗九年前啦，八月，一個遠道而嚟嘅老嘢嚟到呢度，佢講住一口東北口音嘅普通話，啊，街頭巷尾、田間地頭啊，話佢非常熟悉呢棵樹叫咩樹啊，呢條街叫咩街啊，好啦，見到啲老街坊啦，都同我咁上下噶啦，年紀噶啦，老同學咧，佢一見面就可以叫到人個名。你如果不知道，當然你們會覺得他這個老人家的衣錦還鄉，是土生土長的沙蘭人。但是實際上呢，即鋪那麼久大家知道，這個肯定是日本的歸橋，他又叫做中島有八， 是完全流傳大和民族的日本的血液的日本人來的。中島就說他一生人用過五個名字，但最難忘咧都係細路仔喺呢個沙蘭呢個地方用嘅時候嘅漁名。個漁名係乜嘢啊？好典型嘅中國，我諗都未必係東北方啦，可能南方都有嘅，就係、是、來福啦。啊，好遠好典型啦。咁啊，阿中島先生咧喺佢八十歲到啦，七啊零歲啦，亦都六啊零七啊歲咧，應該係出咗一本咧，即係都係幾代表到。因為有中日版本啦，當其時呢班日本遺孤嘅故事，同埋有感，即係嗰個佢即係萦繞住一世人嗰個感情啊，直叫何以此生啊？咁咁當然佢中文佢好，佢識啦，佢絕對佢、好啦，我哋個故事睇翻1966年日中友協嘅日本人中島有八1966年中島有八因為公事就來華去訪問北京。1966年咧，咁其實咧佢係中日友好協會嗰度做嘢噶啦。咁啊，其實咧佢大概嗰時20多歲啦。啊，佢向中方申請咗一個打去東北牡丹江沙蘭鎮嘅電話。咁啊，訪問接近結束嘅時候咧，呢個電話咧就終於咧上面批准你可以打啦，喺1966年。佢當佢打呢個電話嘅時候咧，當然啦，其實我好難嘅，我呢個集節目做得，因為點解咧？我其實係睇 YouTube 然後嚟放翻啊嚇。咁啊佢就大嗌咗幾聲，媽媽，把聲嗌到沙曬嚇，亦都聽唔到對方，因為嗰時電話真係好雞嘅嚇。咁佢嗌呢個阿媽咧，就叫孫振琴 ，OK， 係一個土生土長。唔識字，連自己個名字都唔識寫嘅東北農民嚟嘅。OK， 咁佢同阿中島
嘅結緣咧就係1945年嘅隆冬，哇！黑龍江嘅隆冬，大家諗到啦，哇！白茫茫一片。佢聽隔離屋阿老李話抱咗日本仔翻嚟，佢就上去睇熱鬧，睇熱鬧啫。點知在場嘅人咧，阿老李抱翻嚟，佢又唔係自己收養，喂，都冇人願意收養呢個細路仔。咁啊，廖振琴咧就見到哇，細路仔咁細個嚇，冇人理佢就死噶咯喎，於是乎抱佢翻屋企，佢就咁樣同佢個中島友白去結緣。好啦，1945年咧就係嗰年啦嚇。對於沙蘭鎮周邊嘅中國農民嚟講咧，其實有個被遺棄就嚟死嘅日本細路仔，呢啲好撚平常，未必可以，唔係你唔會質引，但係都唔罕見噶啦。咁大家知道咧，1945年就係戰敗嗰年啊嘛啊！嗰時日本啱啱戰敗啦，咁啊好多時即係好多日本人啊、軍人啊或者日本人民啊，佢被派去滿洲國度開拓啊嘅人咧，就話喂，屌你老母，而家戰敗咯喎，於是乎咧就俾嗰啲啊關東軍咧拋棄啊，咁有啲啊可能自己就俾你啊翻咗日本啦、啊，等等啦、啊、嚇，咁啊於是乎好多啲咁嘅平民咧就啊飢寒交迫啊流離失所，其實我睇翻嗰啲咧有陣時都好慘嘅啊嗰啲即係。即係聽佢哋政府講，過去東北道個開拓嘅人，即係喂流離失所，中國人當然唔會對你友善啦。有啲係集體自殺添，成家人啊。好啦，有啲咧傳聞咧，臨死之前啊，即係頂唔順啦，太窮啦，就將年幼嘅仔女咧就送俾中國當地嘅百姓收養，就令我諗起咧嗱呢啲咪人民間咯，就令我諗起當年日本仔咧打馬拉仔嘅時候啊。啲馬拉人咧，因為還拖啊，哇！啲日本仔屌你，你還拖仆街冚家產，梗係要殺翻咁上下啦。咪啲中國人啊，還拖啊嘛嚇。咁於是乎咧，啲中國人咧就將佢哋啲細路仔就交俾啲馬拉人養。所以而家你哋見到啲馬拉人咧，完全係中國人樣嚟嘅喎。屌你咁咁撚奇怪嘅，完全係中國人樣，但係又講馬拉話喎，漢話華語都唔係好識喎。其實就可能佢哋嗰代上一代咧，就係、是、啊。由馬拉人養大嘅啊，咁啊，當地即係好多即係啊活不下嘅團民啊，即係嚟開拓日本嗰啲日本人咧，做得時候就交俾啲中國人啦嚇、啊。好啦，咁啊當然啦，呢一個日本仔啦，呢個嚇中島右八啊，好似叫做中島右八咧，亦都係咁樣就交到落去啊孫振琴咁樣抱翻屋企。咁當其時咧，其實係兩三歲嘅啫。孫振琴抱佢翻去嘅時候咧，因為營養不良啊，原來已經係全身青曬噶啦，個肚咧即係阿蔡和比亞咁突出嚟啊。咁啊，當然啦，三歲嘅阿中島先生當唔會記得自己係有幾貧、幾飢餓啊、幾瘦弱噶啦。但係咧，即係佢養母啊，年幹水濕養大嗰啲嘢，即係情景我係記得嘅。好啦。喺阿孫振琴佢養母嘅精心調理底下咧，咁啊終於就係健康咁樣啊長大啦。因為爸爸係姓陳嘅，所以佢又被改名叫做陳慶和啊嚇。咁啊有個乳名啦，叫做來福啊嚟嘅福氣啦。OK。咁啊，除咗爸爸媽咪之外咧，有一個大佢12歲嘅桂芳姐姐。咁佢3歲即係入到陳家嘅時候咧，佢桂芳姐姐其實已經係15歲噶啦嚇。爸爸咧係屋企嘅經濟即係梁柱啦啊，咁但係咧喺1950年啊啊，咁佢啊，因為佢哋嗰時都係應該要去斬柴生火嗰啲嚟嘅，咁佢入呢個啊山路斬柴嘅時候咧，點知啊俾野狗咬傷咗，得個瘋狗症，臨死嗰日咧仲千叮萬囑要去養母要改嫁。咁當其時8歲，1950年8歲，阿中島先生即係1942年出世啦。OK， 佢係完全唔能夠理解養父嘅啊嘅説話嘅，當然亦都感受唔到，喂，即係中年喪夫嗰個養母嘅感受啦。啊，即係喺嗰陣時個年代，如果你冇老公，你點樣生活咧？嗯。爸爸死咗之後咧，阿養母啊將來福咧送咗去佢已經出嫁嗰、那個。家姐桂芳屋企，咁啊如果你咁計咧，嗱8歲嘅佢桂芳20歲，大咗12年啊嘛，咁當然農家女20歲都嫁咗噶啦。
咁就將佢送去桂芳家姐屋企住咗幾個月先翻到屋企。翻到嚟嘅時候咧，原來咧養母已經改嫁啦，嚇、啊、新嘅養父姓李嘅，係村入邊嘅治安委員。快嫁。係啊，咁我哋要揾個人嚟照顧啊嘛，即係嗰陣時嗰啲可能真係有，真係一個女人，即係我哋唔喺個時代，可能真係活，真係冇揾唔到食啊。嗯。係。咁啊，於是乎來福咧個大個名咧又改啦，就陳慶和改成李成林啦。哦，真係好多名啊。咁啊，當然啦。在那個時候呢、他已經是成長成為一個平常的、就是、中國老百姓啦、啊、他所有記憶都關於中國關於屋的鄉下、嗯、好啦好啦直至呢小學畢業那天呢正在家裡做事的來福呢突然間見到他媽咪呢神色很嚴肅地走入來跟著關起門呢跟他老公李福講嘢他爸爸媽媽呢就從來未背著他們講嘢嘅令到來福有種真係不祥預感啊！咁第二日咧，佢媽媽咧帶佢去到區政府，喺嗰度咧唔知點解會有幾個陌生嘅大人咧，係咁問佢：你想唔想翻日本？來福都唔知乜嘢事，佢話唔想，唔翻去。喂，而來福亦都好怕會被送翻日本，你由細到大，你諗都諗到啦，係嘛？成長就喺度啦。到即係來福好怕翻，即係一直係。即係一直在那次之後咧，其實啊，佢一直都好驚會翻日本。好啦，喺1955年，如果55年來福真係13歲，真係小學畢業啦嚇。11月8日，中國紅十字會咧就俾啊一個叫入中島女士嚇嘅回覆，即係中香應該係講中國紅十字會就 send 咗封信俾去日本，俾一個叫中島女士。就同回覆話：你個仔話唔表示唔認識你，唔想翻嚟。OK， 咁後來咧，來福查翻咧，原來來福阿媽咧被遣送翻國家之前咧，對於送個仔俾人哋好後悔，於是又揾翻佢當日即係俾佢隔離嗰個老李啊，嚇、嗯，咁啊話想將個仔攞翻佢。OK， 咁啊，但係咧佢養母拒絕之後咧，佢竟然就～啊搶啊 ，OK， 即係嗰個中島媽媽想搶啊，所以互相爭吵起嚟嚇。咁啊，13歲嘅來福咧，當住紅十字會嘅工作人員話唔想翻日本 ，OK， 因為佢選擇咗養母嘅生母同養母之間。佢記得當其時咧，佢嘅養母冇講嘢，淨係攬住佢流低眼淚 ，OK。喺嗰陣時嘅來福眼中咧，生母咧呢兩個字好陌生，好恐怖。好似隨時咧就會即係搶走啊！即係搶佢翻去日本嘅一個恐怖人嚟嘅啊！好啦，幾年之後嗱、啊，當然啦，嗱、啊，你又已經成年翻咗日本嗱，點解翻日本我哋頭先講啊？佢咧喺生母嗰度咧屋企咧就揾到一幅養父母早年咧揾人代筆，又係唔識字噶嘛，嗯嘅信，信入邊係咁寫嘅。佢話將來阿來福即係中島有伯啦，長大咗，我哋兩公婆雖然冇仔，但係都一定會叫你個仔佢翻嚟，等你哋母子見面歡聚度日嘅。咁係阿中島有伯咧喺嗰剎那咧，佢先明白，即係原來咧佢養父養母嘅心胸啊，比佢廣闊得好多。喂、okay?。即係其實嗰陣時咧，1955、56年嘅時候咧，即係12、13歲啦。雖然佢個養母翻嚟，甚至乎出現過搶個，即係想搶仔，但係既然個仔都選擇咗生母嘅時候咧，佢就不聞不問。但係養父母咧，其實就反而咧啊，佢哋係建立咗個聯繫嘅。嗯，即係話你諗下，你養到個仔咁多年，有個人話翻翻嚟想攞翻你個仔，你都係叫你個仔自己選擇。因為在呢一對東北的老農民啊，啲老實農民入邊咧，咁人哋係生母嚟噶嘛，有咁嘅心態。好啦，喺1953年開始，1953年即係咧，即係跳嚟跳去。OK， 咁啊其實咧，中日兩國喺民間團體努力底下咧，就啟動咗，即係啊，要即係尋找二戰留喺中國嘅啊。華僑回國的工作嘅，喺1958年咧，58年咧就16歲啦，來福
就俾人確認咗，就匆匆就送去天津，上咗第二21班日條輪船啦，亦都係最後一班。咁嗰陣時咧，其實佢都即係懵懵懂懂上去嘅，亦都冇諗過會翻唔到嚟見翻養父母啊！佢真係估都估唔到啦，下次再翻翻嚟咧，嗱五百年內可能已經係20年後，係嘛？咁啊咁啊，佢就咁樣就永別永久咁離開父母啦啊！咁啊入翻到日本咧，日本百廢待興啦，生母又改嫁咯喎，又變成哇咁啊，使唔使又改個又叫中島啊 ？OK， 經過談判之後咧，佢個繼父咧亦都答應收留呢個突然間出現嘅仔。咁啊，16歲嘅來福咧，又開始再次成為中島有八啦，一切佢都唔習慣啦。翻到日本後，因為超齡，小學就唔收佢，只能夠入當地一間華人搞嘅中華學校。咁啊，佢呢度咧喺呢度咧，佢將個名改翻做大陳慶和喎，即係第一個名啊啊。咁啊，後來一段時間之後咧，佢又將個名叫中島思華。即係思華，即係思念華，即係中國啦。O K， 思華啊，佢仲成日打電話俾紅十字會問有冇船翻中國添啊。咁啊見到個仔咁悶咧，佢媽佢新母咧就成日即係用啲半生不熟嘅華語同佢傾偈啦，因為佢未識日文噶嘛而且用紙上面同佢對話啦，咁紙就通啦。紙就通啦。喺嗰陣時咧我諗個相通仲比而家多添啊。咁啊，終於佢哋慢慢建立咗啲即係個紐帶啦，親情嘅紐帶啦，係嘛？即係始終我諗都係有啲血緣，有陣時你都係會容易啲 build up 啲嘢啊。咁中島有八亦都終於了解自己記憶之外嘅身世啦。佢喺1942年出世，戰火最劇烈嘅時候，爸爸中島博司咧係洗衣店嘅職員，媽咪係中島清江，仲可以帶佢6歲嘅家姐。1943年，佢哋抱住佢，哇！黃道落土啊！一個識嘅國內咧係咁樣宣傳嘅，開拓呢、這、一個開疆闢土。喂，大佬嗰陣時日本話又唔係幾好撈喎，日本其實好貧瘠啊，即係諗住新生活啦。咁於是乎一家其實咧，佢爸爸媽咪咧帶埋家姐同埋駝住佢啊 ，OK， 就去到呢、這個隨住日本長嶺，即係日本。嘅開拓團咧進駐滿洲，但係1945年7月咧，喂，日本就嚟冚家產啦，老豆被逼強徵入伍，當然冇翻過嚟啦。強徵入伍去西伯利亞同蘇軍打，唔使問啦，都係做炮灰噶啦，係嘛？我8月15號日本投降，咁你7月到8月15號其實真係臨投降之前嘅垂死掙扎啦，咁啊，日本投降之後咧，關東軍咧就向呢個開拓屯民封鎖，於是乎咧，屌你又炸公路又剩啦，驚佢哋咩啊嘛啊！咁啊，好多日本平民其實都大冧落噶，又凍餓又餓，冇人理嘅。當其時佢媽咪駝住佢啦嚇，咁啊喂當其時佢媽咪駝住佢細佬，就帶住手抱。兩歲到啦，我諗嗰陣時1945年2-3歲嘅佢同埋家姐咧嚇，咁啊身陷絕境，冇辦法啦，就之後將佢同我家姐交俾當地百姓，就交咗姓李，即係佢隔離屋嗰個嚇，先就後面嗰個故事。咁啊，到到1946年咧，咁啊中國政府陸續將嗰啲幸存嘅開拓漁民咧就遣返日本，佢媽咪都被遣返咗，但係咧。翻到日本就非常後悔，先有之後咧1955年咧再翻嚟搶仔嗰個音樂。好啦，咁由1964年到而家咧，1964年嘅時候22歲咧，日本成長咗中島有八啦。咁啊，當然啦，咁漫長幾十年啊過去啦。咁啊，中島有八亦都係娶咗老婆喺日本生個仔。咁一直佢喺日中友好協會入邊做嘢，直到退休嘅。咁佢喺晚年嘅自傳入邊講過咧。佢話俾正常嘅日本人咧，佢遲咗16年當日本人咧，16、17歲先過日本啊嘛啊！佢話但係咁樣，雖然係咁樣，佢仍然努力咁樣，希望自己成為一個標準型嘅日本人啊！但係佢話咧，其實喺中國，特別係喺沙蘭嗰13年咧，顯然已經永遠都改變咗佢啦。佢話咧，佢每次翻到嚟咧，佢仍然覺得佢就係嗰個叫來福嘅細路仔，廣東北話。
中意食烤土豆，土豆唔使番薯。OK， 中意食爆米花啊！佢話咧，佢一生最大嘅遺憾咧，就係當年歸國嘅手續辦得太匆忙啊，即係翻日本啊，身不由己啊，而且因為係啲日本人，喂你知佢日本仔嚟噶嘛？佢甚至冇嚟得及同養父母正式告別。點解嗰陣時大家要搞清楚？點解嗰時1950幾年咧啊，啲人咁渴望話佢啲農？即係啲農村嘅人都話：喂，你日本人拎嗰啲歸僑啊！第一係歸僑啦，第二咧，其實當其時我相信咧嘅政治生態啊，都令到好多人都想啲細路仔嚇，即係無論你唔理，即係有機會你就要唔好等啦。係啊，係啦。咁啊，後來佢一個老鄰居，即係佢啲鄰居講咧，同佢講，佢知道阿來福登船之後咧，佢養母一下子咧就攤坐在地上啊！大家諗到。啲農村攤坐地上，啊，係咁喺度喊，啊，係咁喺度嗌兒子啊兒子咁樣。不過當佢咧翻到啊回歸故里廳，見佢老鄰居咁講嘅時候咧，中島先生淚流滿面。佢忽然明白，就算再闊達嘅媽媽都冇辦法面對自己嘅細路仔真正離開佢嗰種追心嘅之痛啊！啊，喺一生入邊咧，啊。佢最大的安慰咧就係、受盡咗苦難嘅生母能夠喺自己嘅陪伴下度過餘生、啊、而咧亦都能夠喺佢少年時候咧有一個咁照顧佢嘅養母。佢話呢兩個係一生人最即係最重要嘅人啦，亦都能夠令佢喺咁艱難嘅歲月入邊活下來。咁當然係艱難啦。佢1942年出世，仲要係一個啊，就是、日本人啊嘅遺孤喺中國。佢話：亦都係呢兩位母親嘅眼淚咧，令到佢讀懂咗呢個無盡滄桑嘅人生咁講。1975年，中島有八幾養母，孫振琴去世啦。孫振琴1975年，其實年紀未必好大咁，但係當其時仔醫療冇咁好啦。啊，咁啊，佢自從咧，中島有八自從歸國之後，即係1950幾年啊，佢翻到日本之後咧。佢呢一世人再冇見過佢媽咪啦，即係嗰個孫振琴啦。1976年，終於咧佢獲准去到中國東北啦。頭先我講節目之前咧，講1960幾年係去北京訪問，係打個電話嘅啫，俾阿媽嘅啫。咁啊喺啊寧安招待所咧，佢同養父阿李希文咧，即係李福啦，見過最後一面。養父亦都係2年之後去世。咁1987年咧，中島有八翻到沙蘭，就將李父同埋養母嘅遺體合葬。2007年咧，中島有八亦再翻沙蘭，就為佢之前啊，即係佢養母之前嘅前夫啊，陳姓陳嘅養父就遷墳立碑啊。咁啊，到2008年咧，佢個生母咧，中島清江都日本去世啦，享年98歲啊。對上一次。2012年，即係喺中國啊最反日遊行高漲嘅時候咧，中島有八再次嚟到呢、這個啊翻嚟，即係探父母啦嚇。咁、有人問佢：你驚唔驚啊？佢當然唔驚啦，啊！佢點會驚你啲咁嘅難溝小粉紅啫嚇？咁喺2015年咧，73歲嘅中島有八咧，亦都獨立一個人完成咗日文、中文兩個版本嘅自傳。OK， 就頭先我講個何以此生啦。咁啊，之後佢都再翻到啊，即係佢個家鄉，就將中文版咧，就喺個養父母李氏同埋陳氏嘅養父嗰度咧，即係啊化咗去嘅。咁當然啦，喺日本佢又將個日文版咧化翻俾佢媽咪中島美江。咁啊，我哋講起嚟梗係淡淡淡然啦。我淨係諗下，即係我哋而家點解講呢啲？我想大家諗下咧，其實我哋都好幸福噶啦。係嘛？即係就算而家咁，當然有人話：屌你啤你哥，你唔好再同啲人慘啲人比，咁你唔係點啫？係嘛？即係咁，我哋就會覺得即係畢竟香港都係一個福地啊，係嘛啊？好，我哋聽日繼續啤你話報，拜拜。